呢個 property 咧係80K， 一房嘅 property 係80K。OK， 哇，好貴喎，裝唔係我哋 usual 嘅貨。吓，一房都要80K？喂 ，hello， 喺呢個 video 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一房嘅 property。咁咧呢個 property 咧係好多裝修要做，好特別嘅。咁咧要睇晒啊成個 video， 因為咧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醜八怪嘅嘢，轉靚佢。咁呢個投資者買翻呢個 property 咧係80K， 一房嘅 property 係80K。OK， 哇，好貴喎，裝唔係我哋 usual 嘅貨。咁呢個 area 幾特別嘅 ，G31 個 postcode， 我哋 Glasgow 叫 Dennistoun。咁呢度咧行去醒都得嘅 ，OK， 即係唔係離開醒太遠嘅 ，OK。咁咧我諗呢度行去醒應該3-4個字 ，OK。咁咧。我講醒咧就係 Strathclyde 大學嗰度啦 ，OK， 或者有間醫院咧，大醫院叫 Royal Infirmary，OK。咁呢個 property 咧個裝修咧就要我哋 estimate，OK， 講明係一個 estimate 啦。咁越大個裝修咧，嗰個準確性係越低嘅 ，OK。咁因為多嘢多 variable 啊嘛。咁我哋呢個咧 estimate 係 around 12，OK， 12K， 哇！裝修咁多嘢，做啲乜嘢？但如果我哋做完呢個投資者，佢本身係明白嘅，佢本身係已經有 property 嘅，咁咧佢 refinance 咗啲 property 就 release 咗啲錢嚟買呢間 property， 咁咧佢明白呢個 property 咧喺個裝修嗰度咧。會保值翻咯，會令到呢個 property 咧會增加佢個價值。OK， 咁呢個就唔係一般嘅，即係新嘅投資者就睇唔到呢樣嘢嘅。呢啲係比較 experience 嘅投資者就即係睇得到呢啲嘅 potential 咯。嗱，記得呢啲 property 係長遠 hold 噶嘛。咁如果我哋而家做完個裝修，增值咗，邊個得益啊？你本人啊嘛 ，OK？ 咁咧我一陣間咧就做個walkthrough， 咁咧就不過個裝修師傅喺度做緊嘢，我希望咧佢即係做嘅嘢咧唔會太嘈，咁咧都聽得到我講嘢啦 ，OK？ 咁如果你第一次睇我 video， 係咪啊？第一次睇我 video， 等我介紹下自己。咁咧，我叫阿 John。咁咧，我 base 喺 Glasgow。咁咧，7年前咧，我就開始做呢間公司。Before 咧，我咧就係自己做業主嘅。咁咧，而家都仲買緊嘅，都係繼續投資。咁咧就我幫咗個舊同事，我以前喺香港做嘢。咁咧就幫咗佢買一間 property， 做完裝修，又幫佢出租，咁咧個 experience 係好啦。佢而家都係仲有嗰個 property 㗎 ，OK？ 咁咧介紹佢先生，跟住咧我就 start 咗呢個 business 咯 ，OK？ 咁我後尾咧就太多 property 啦，我哋要開咗個 letting agency，OK？ 即係幫人出租。咁咧，我哋而家 currently 咧係 manage 230間即係同埋 grow 緊嘅。咁我個 team 都 grow 緊，嗰啲系統又喺度轉緊嚇，所以好多嘢做，好 excite。咁咧，所以我近排咧就冇乜時間嚟睇啲 site， 但呢間係比較特別，我係第一次落嚟嘅啫。咁咧，應該我太太咧就應該要同你哋做個 walkthrough 好啲，因為咧呢個咧係好特別嘅，呢個 property 係好特別，因為咧可以用10幾K 咧增值到嗰個 property， 令到佢咧個租金咧增值好多嘅。OK， 咁我哋 estimate 咧呢個一房嘅 property 咧租
850度 ，OK，around 800，應該咁講800至900，OK，it depends，因為咧我哋呢度近嗰個大學啊嘛，咁而家就 miss 咗個學期噶啦。如果個學期係即係你係夾得到個學期嘅咧，可能咧係唔止啊，因為咧如果你哋知道咧喺即係英國咧你哋有細蚊仔咧，你哋租嗰啲 purpose built 嗰啲student accommodation 咧，咁咧佢哋咧都收900磅嘅，冇呢啲咁大添。OK， 咁梗係嗰啲 modern 啦，有 gym 有成嗰啲個 location 又方便啲，因為咧一定係隔離大學，但佢比同一個價錢呢度個空間大好多。OK， 你會發覺咧好多啲學生咧頭1年半年咧就喺嗰啲大學嗰啲附近嗰啲 student accommodation， 跟住咧佢哋會搬出嚟嘅。OK， 特別係啲 mature student 唔想去嗰度，點解咧？因為咧太嘈啊！呢啲咧有自己個空間，所以咧我哋係吸引即係呢個租客嘅 profile。一係就係嗰啲 student 啦，一係咧就喺個城市嗰度做嘢咯。OK， 咁或者咁樣，我調一段住個 camera 講一講。OK， 我哋不如先睇下剛剛收樓時同埋做咗少少清拆時個樣，究竟個 look 係點啦？OK， 我而家咧喺個廳嗰度。之前咧，我哋嚟睇屋嗰陣咧，呢個咧就係個房嚟嘅。OK， 咁咧係啊，呢個係個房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搣晒個牆紙啦。我哋買翻嚟嗰陣唔係咁嘅樣嘅。嗱，呢啲係維多利亞嘅屋嚟嘅。OK， 咁咧我一陣間會出去同大家介紹下個 area 啦。OK， 咁咧以前咧有個 fireplace 嘅本身，咁咧就已經 block 咗嘅。嚟緊咧我哋會放個廚房，個師傅已經放咗啲管喺度啦。個水盤喺呢度，咁咧呢度好窄啊，冇一個位咧可以放得到個洗衣機。咁咧我哋會放喺邊度？我一陣間會話俾大家聽。跟住咧我哋上邊咧就會同佢做啲 storage 喺度。OK。咁咧呢個廚房咧到時好靚噶啦，跟住有翻個 breakfast bar 喺度
OK， 有個 breakfast bar 佢哋咧因為咧冇位咧整張台啊嘛，咁咧呢度咧就即係變咗 open kitchen， 會好靚仔嘅 ，OK， 好靚仔噶啦。咁咧呢度咧到時咧我哋會 keep 翻啲 original 呢啲咁嘅嘢，我哋會做批檔，成間屋會做批檔，跟住又有 OK。咁佢咧呢度係一個 storage 啦 ，OK。咁咧個 hallway 咧就好細嘅，咁係 OK 嘅 ，OK。因為咧 hallway 都冇乜用嘅。咁咧我哋呢度咧就做咗個 bathroom 俾佢。嗱呢度咧就以前咧就係個廳嚟嘅 ，OK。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變咗係睡房啦 ，OK。呢個咧係我哋而家先同佢做嘅，做出嚟上邊咧又有 storage，OK。咁咧以前呢個咧就應該係廚房嚟嘅。咁咧我俾你哋睇一個好特別嘅嘢。哦，just about getting that, Eddie. Sorry. Yeah. Give me 1 minute. OK. 咁咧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呢個 ceiling 咧好矮嘅。OK， 我唔係高嘅，我都差唔多頂到 ceiling。咁咧有冇見過咁細嘅 bath？ 我未見過。嗱，嚟緊呢個咧根本都唔實用嘅，我哋會拆咗佢，跟住喺呢度放洗衣機。咁如果第時嗰個人要自己有個乾衣機，佢都可以放喺呢度咯。咁咧呢度咧就會 keep 咯 ，OK。咁咧呢間屋咧就好特別啦。一房佢有2個廁所啦 ，OK， 2個洗水盆，2個廁所。咁我唔阻師傅做嘢啦 ，OK。咁 sorry about that, Eddie。Yeah, thank you。跟住咧，我就唔記得同大家講嗰個 boiler， 個 boiler 喺嗰度 ，OK。咁咧，我哋咧個 ceiling 又要做批檔。咁咧呢個咧電箱咧，你 ceiling 好高，啲電箱咧都要換噶啦，好舊噶啦。OK， 今日咧落雨啊，唔可以同大家即係唔可以同大家 show 出邊嗰度。咁咧就其實呢個 property 咧就係呢啲 tenement flat 嚟嘅。咁如果你哋嚟過 Glasgow， 你知我講咩啦？我哋呢個 ground floor， 不過咧要行10級樓梯度，都幾特別，因為咧佢係一個斜坡。我諗出去見唔到啦 ，OK， 係一個斜坡嚟嘅。咁咧就如果你睇呢個 video， 你係一個投資者，本身已經有啲物業，好似呢個投資者咁啦，你又想同我哋傾下，可唔可以即係因為我哋咧呢個 letting agency， 我係本身我哋係淨係 serve 香港人，同埋咧我哋明白，即係我哋本身我同個太太本身都係投資者。我哋咧會明白你哋想 achieve 到啲乜嘢，咁咧如果你想轉過嚟俾我哋，你 email 我啊 info@johnmart.net， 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因為咧我哋就如果你轉過嚟咧，我哋有3個月嘅免費 ，OK 嘅management fee。如果乜都唔需要做噶啦，你淨係話我想做，我哋就同你幫你寫個 notice 啦，跟住咧就幫你 arrange 所有嘢噶啦 ，OK。咁如果你想知道得唔得嘅，我哋嗰個 area cover 唔 cover？ 因為我公司而家大咗啦，我哋好多 area 都 cover，Ayrshire 啊、Greenock 啊、Coatbridge 啊、Motherwell 啊。好多呢啲地方，如果你有 property， 我哋都會考慮即係去同你管理㗎。OK， 如果你想
有一個 letting agent 係明白投資者嘅，特別係明白我哋香港人嘅投資者嘅要求，咁咧我咧就可以有機會幫到你哋。OK， 咁咧而家咧就做緊3個月嘅免費嘅 management fee。如果你睇我呢個 video， 你係一個客人嚟嘅，本身係一個客人嚟嘅，咁咧如果你有 refer 個人，佢個 property 過咗嚟，你都會有3個月。OK， 我呢個 campaign， 我呢個 program 係叫3+3。OK， 咁講咁多先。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我 email 係 info@johnman.net， 跟住大家傾一傾啦。OK， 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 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